乜麻煩嘅就係我哋神灣生炒禾蟲啦，加咗呢個燒豬肉落去炒之後咧，簡直香到不得了啊！仲有缽仔禾蟲，碟碟都係經典懷舊嘅做法。捐窿捐罅，神灣玩食過嚟揾我哋中山三寶乳鴿脆肉鯇禾蟲，就係收埋喺外沙村村口嘅呢間特技飯店啊！嚟到已經泊滿晒車，我哋訂嘅呢一圍台咧，可以食到我哋中山嘅紅燒乳鴿、東星嘅脆肉鯇、神灣嘅禾蟲、秋冬嘅炆煲，各種精品粵菜啊！按住我哋呢圍台點咧，絕對食到舐舐脷。嗱，呢啲咧就係神灣新鮮嘅禾蟲啦，哇，五顏六色好靚啊！聽講可以刺身直接食啊！生炒禾蟲啊，佢呢度咧係放燒豬肉落去炒嘅，用嘅咧全部都係神灣本地嘅禾蟲嚟嘅，再加埋果皮嗰個清新嗰個香味咧，一啖落去咧醇香回甘，哇！一殼落去又係好滿足啊！缽仔禾蟲都係用老一輩傳統古法嘅做法，所以咧做出嚟係會特別香噶，仲加咗胡椒同果皮啊，非常提鮮，梗係少唔到我哋中山嘅紅燒乳鴿同埋東星脆肉鯇啊！隻乳鴿 OK 啊，皮夠脆又夠爆汁，秋冬轉季過嚟咧，仲可以食到各種特色炆煲。我哋呢個咧就係脆肉鯇骨羅氏蝦炆雞項，夠晒日子嘅雞項咧緊實得嚟咧，再配上呢個海鮮嘅鮮，真係特別鮮啊！羅氏蝦用嘅都係新鮮超大嘅豉汁蒸脆肉鯇腩啊！嗱，呢一碟咧嚿嚿都係精華部位，爽脆彈，而且係爆油脂噶。講我個客每次過嚟必點嘅呢個果木燒鵝啊，你睇下皮燒到好靚好靚啊！而且一啖落去咧，嗰啲果木香同埋嗰啲油脂香咧散發晒出嚟。另外仲可以試下油鹽蒸山坑丸啊，原汁原味啊！